Hello， 大家好，我係富源北區家庭服務中心嘅社工 Ivy 姐姐。今個月嘅世界讀書日嚟咯，你同小朋友又共讀咗未呢？咁如果未嘅話，睇下今期嘅故事爸媽為我哋分享咗咩嘅繪本。Hello， 大家好，我哋咧今日咧就係故事爸媽，呢個叫做希希，係啦，呢個咧係啦，我係希希同晴晴嘅媽咪。今日咧我哋為大家分享一個故事喎。呢個繪本叫咩名啊？的是你的，是我的，係講一個小動物，比卡頭有個禮物球球，係啦，佢會同球球一齊，永遠一齊，係咪啊？有個朋友仔過嚟咯，點樣啊？佢想要隻比卡嘅球球，但係比卡個唔係你嘅，係我嘅，係我噶，係咪啊？知唔知平時你哋成日講噶？你哋成日都講話。呢個玩具係我嘅，係咪啊？同你哋一樣都係有一啲好中意嘅嘢喎。比卡好擔心球球會點樣啊？會俾人偷咗。佢係咧，沖涼帶住佢，睇電影又帶住佢，去學校都帶住佢，坐船都帶住佢。係喎，最後佢仲帶埋佢翻去邊度啊？鄉下。係啊，翻鄉下。但係有一日發生咩事啊？你睇下球球有轉咩啊？變細咗，變形咗，佢好傷心。係啊，佢流眼淚，好傷心啊！最後松鼠幫佢修補翻個球球，佢願唔願意分享個球球俾松鼠啊？願意。哦，佢好好啊，因為多謝松鼠幫佢整翻個球球，然後佢就借俾松鼠玩，係咪啊？最開初嘅時候，佢願唔願意？佢覺得難唔難啊？分享個球球。難。之後呢，逐啲，佢覺得分享容唔容易啊？容易。係啊，分享好容易啊！其他小動物聽到比卡願意分享球球，佢點樣？佢哋睇下，佢開心排成隊，分享玩具玩。係啊，比卡，你覺得佢喊定係笑笑啊？笑笑。好開心係咪啊？佢覺得分享係點㗎？好開心。係啊，我哋今日分享嘅故事係想講乜嘢㗎？分享係點樣㗎？好開心㗎，係咪啊？因為其實呢個故事嘅主人翁咧，其實好似希希同埋晴晴嘅，因為佢哋都有一啲佢好中意嘅小玩具，又或者可能好中意嘅小枕頭啦。每個小朋友都有自己好中意嘅嘢，但係問題係咧，點樣咧可以令到佢咧明白，其實呢樣佢中意嘅嘢咧，可能其他小朋友都想去接觸下，或者可能去即係同佢去分享下嘅。咁咧，我就希望透過繪本話俾佢聽，其實分享都可以好開心。其實分享唔難㗎，只要咧願意踏出一步嘅時候咧，其實分享係可以好開心嘅。咁真係好好嘅分享啊！多謝希希同晴晴嘅家庭。咁分享呢係會分享俾別人啦，但係如果內心係唔情願嘅話，咁都感受唔到享受㗎喎。咁可以同小朋友一齊讀下呢一本繪本，令到咧小朋友咧可以從內心去接受同埋理解分享。好，咁故事爸媽嘅分享嚟到呢一度啦。咁歡迎大家咧都繼續緊貼我哋富聯北區家庭服務中心嘅故事爸媽親子行服務。咁我哋咧會喺線下啦同埋線上咧都舉行多元化嘅活動啦，去推動親子共讀嘅，咁促進正向嘅親子關係。咁下次見啦，拜拜。